嘅人可以多一個參考，可以睇下今季興嘅法。咁啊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就會介紹一個而家都興嘅，就係譬如薄法。咁薄法我諗大家都試過嘅，咁但係咧就往往就個效果出嚟唔係咁啊。但係呢啲薄法咧就係、我諗大家都可能睇雜誌啊、書睇過，咁係拍落去嘅啫。咁隨時加又得，加又得，咁就佢亦都唔會負會緊嘅啊。咁你幾時用佢都冇問題。咁而且佢係真頭髮嚟嘅。咁你中意點樣整佢同自己嘅頭髮係完全一樣。當然處理嘅方法都係一樣啦。譬如佢都係要洗頭啦，要人圈啦，要做顏色啦。而家可以示範俾大家睇啦。見到佢個我近距離見到個質地咧係真係靚嘅。但係我啦，佢感覺好靚嘅，不過有時我哋咧有朋友咧買假髮帶出街，諗住好自然好靚咧，點知全世界都知佢戴住假髮㗎。咁咧如果一個咧比較象徵度高啲嘅假髮真頭髮色嘅時候咧，你呢個感覺會自然啲。係啦，當然就視乎個價錢決定啦，靚係咪？咁啊靚嘅就要俾啲嘅。同埋好想見下蔣中華咧長頭髮嘅樣，我哋平時咧喺電視睇電影咧，見到你都係一個短頭髮嘅造型多㗎嘛，咁啊，好想睇下。示範一個長頭髮嘅 Joeman。好啦，再問下 Joeman 嘅感覺完成咗之後。大家都會見到咧，呢度有啲透啦，咁佢只要調翻轉嘅時候咧，拍落去咧，就已經可以做得實，甚至乎好似 Joeman 咁嘅頭髮，絕對冇變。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小學嗰陣時咧，嗰啲頭夾咧一拍落去，係啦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係啦。咁當然最好嘅係揾自己嘅頭髮吸粉住，當然越長就越易成，因為好多女性都係比較，我都係想留長。但係留極都唔長嘅時候咧，呢一個我相信一個係好好嘅幫手，咁就好簡單嘅可以做到你哋想留一把好靚嘅頭髮嘅。OK。即係話咧，上年咧將自己頭髮狠剪短嘅所有朋友咧，咁都已經咧可以咧嘗試呢個方法，令自己嘅長頭髮咧喺短時間之內咧翻嚟你身邊啊！大家都會見到咧，好快已經可以將一啲好短嘅頭髮夾實咗落去，佢已經變到好長。咁跟住咧，呢一啲頭髮除咗事前已經染翻同 Joeman 嘅顏色一樣之外咧，佢亦都係可以夾捲。咁當然你哋可以事前夾捲咗先擠落去入面，或者擠咗落去先夾捲都冇。咁我會示範一次一個夾捲俾你。如果捐嘅嘅話，係由邊度開始嘅？個技巧係點嘅咧？同真頭髮有冇分別嘅？一模一樣。你其實咧將佢帶翻屋企之後咧，你就要當佢係真頭髮。係咪即係需要帶佢去洗頭啊？做髮油都要做嘅。係啊，好大力扯佢啊！因為大家可能嗰個概念就係話呢一個係假髮嚟㗎嘛，咁我想咧錫住佢啫，佢就唔會生出嚟㗎嘛，係咪先？但係頭先我個好靚。係，咁啊即係要好好保養佢啦，多時間恢復。咁變咗你幾時需要用佢嘅時候都用得着。佢同真嘅攣嘅頭髮係一樣嘅。咁跟住我一路咁加啦。咁有朋友又問啦，咁我其實咧都想整嗰把即係假嘅長髮咧，感覺上咧係有層次一啲啊，靚啲咁樣樣啦。咁但係會唔會話夾多幾層嘅話咧，嗰個頭髮嗰個後部分會變得厚咗啊？會啊，就係咧嗰個重量嚟講，你越夾得多落去，個重量會越大。咁你上去嘅後部就因人。咁當然啦，尤其是直嘅時候，佢更加冇咁多窩力，所以咧，當夾攣嘅時候，佢增加佢個窩力咧，咁就會個效果出嚟再持續多少少。有
家見到咧 Joseph 就喺 Joman 嘅頭髮同高低嘅層次度咧，就係分別加上呢個長髮啦。通常我哋要整一頭嘅長髮咧，要需要幾多 set 呢啲咁嘅假髮咧？嗱，其實咧有好多女士咧喺我做嘅客人裏邊咧，佢哋其實係已經係長髮，但係咧佢哋量自己未夠長，咁想再長啲，咁樣咧我就會介紹佢，譬如加4件或者2件，去令到個髮尾更加長，咁個效果出嚟佢哋都會中意。但係譬如佢再短啲嘅，就需要可能多啲，最少可能6件甚至乎8件。大家咧就如果唔知道自己需要幾多片嘅假髮嘅話咧，就當然咧，如果大家去到 hair 剪頭髮嘅時候，亦都可以咧詢問咧佢專業嘅意見啦，就揾出適合自己假髮嘅一個片嘅一片嘅數量，咁啊做一個適合自己嘅長髮過呢個春夏㗎嚇。因為其實呢啲咧係除咗夏天之外嘅冬天啊，或者我諗每人可能你自己每日都會想可能我想有把長啲嘅攣嘅髮型，咁呢一個我諗係一個即時可以好短時間之內俾到大家嘅好開心嘅。同埋有啲女仔可能咧剪啲頭髮之前咧左錄右錄，唔知剪唔剪好咧，就因為長髮。冇錯。咁一既然而家有後著，咁就好啦。剪就唔驚啦。係啦，剪完之後加假髮咪得咯。其實如果加咗呢個長假髮之後咧，譬如呢一個嘅短頭髮，頭先我哋整嘅頭頂呢個 wave 或者 curl，會唔會需要再調整一下嘅話，可以變翻？可以直可以攣，其實你都係當佢自己頭髮一樣。你中意直，你咪攣咯；你中意攣，你去掂埋攣都係冇問題。一樣可以練得攣，拉得直。咁所以你話處理個模式咧，係同平時咧一模一樣。咁當然啦。Joman 佢係一個屬於有型啲嘅女仔，短髮女生啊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原本好似公仔咁嘅造型個頭咧未必啱佢，所以咧亦都可以喺嗰啲 curl 上邊將佢整實啲，令到佢有型啲。我咁型得咁型啊？型過嘅應該。見到而家咧加上呢個長假髮之後咧，已經有一啲唔同嘅感覺出嚟。佢Joman咧，本身Joman我嘅感覺咧就係可能佢就比較靜啲嘅，同埋咧即係比較溫柔啲嘅感覺，即係外形同埋你嗰個感覺咧，啲感覺啦，第一印象啦，可能就靜少少。咁所以加上呢個長髮嘅之後咧，我有好靜嗰個感覺咧，感覺上女性化咗嘅。咁再加上咧除咗你長髮之外咧，可以變身啦。但係咧，你亦都可以，因為佢係長頭髮嘅關係，可以做多啲唔同嘅變化。譬如你有晚宴嘅時候，可以做一個北dou，令到你着晚裝嘅時候可以紮到都冇問題。咁所以咧，除咗呢個攣髮變長之外咧，我都會示範埋點樣好簡單咁樣將佢呢個短